喂，hello，黃昏髮型屋啊，客觀評論啊，喂，今日想講下中三萬人迷張雨晨啊，咁內幕料啦嚇，喂，萬眾期待個人演唱會再嚟啊嚇，揀咗呢，除夕啊9點半，哇，即係跨年啦，9點半先開就12點。整個倒數啦，哇！啲 fans 冧爆喎，大佬冧爆嘅 fans 啊！喺亞洲國博，喺亞博搞啊，兩個價錢1080680啊，咁要搶位㗎啦，睇怕嚇啲 fans 啊！大家準備，哇都幾開心啊！如果係咁，如果係個 fans 都幾開心。除夕聽演唱會倒數，正！咁另外呢，呢個就馬來西亞攞獎啦，攞榮譽獎啦。喂，另外呢個呢？呢個堅喎，呢個有勇氣喎。39歲張雨晨大方整容啊，微調五官啊，更立體啊。咁睇佢舊時個樣先嚇，喂，即係直情 po 埋出嚟喎嚇。咁係唔 sharp 咯，係嘛？咁如果做一個歌星，微調整靚少少可以理解啊。最重要係咩呢？佢有實力啊嘛，大佬啊！即係佢知道自己有能力、有才華、有實力。如果因為個樣唔夠靚仔而少咗 fans，咁咪真係幾心噏噶喎，其實嚇。即係如果我代入去啊，咁所以係其實無可厚非。同埋呢，佢又唔係面目全非啊嘛，整到都即係微調啦，係咯，呢度都寫住啦，整少雙眼皮啦，整直個鼻哥啦，係咯，主要都係呢啲咁啦，咁都係類似啦。嗱，睇下依家呢個樣，係咯，咁試正咗咯，可以理解啊，其實佢又夠膽型，相當唔錯啊，係啊。咁整完之後，喂，咁每個人都希望變靚啲，又好合理嘅喎，係咯，唔好整到好誇張就得啦，大佬啊，好誇張係嘛？有個 Mirror 其中一個啦嚇，咁跳舞好叻一個啦嚇，哇，面目全非咁滯啦，戴面具咁好似，咁南韓都好多啦，係咪啊？咁內地都好多啊，其實，所以整少少其實都係我覺得接受啊，係啦，面目全非就爭啲，咁真係恐怖啲，即係開門嘅時候阿媽認唔到你就爭啲，咁但係佢都有返個譜啊，都係原先嗰個樣，咁美化啲咁咯，都 OK 嘅。其實我覺得，就算佢嘅其他嘢譬如性取向又好，咩都好，呢啲都唔係好重要啊。講真係咯，整容好小事啫，夠吉屎，大方承認，39歲仲怕咩？成熟啦思想，所以呢，我覺得如果係佢 fans 呢，應該都唔會介意嘅。尤其是佢咁大膽承認，唔係咁多人咁大膽承認㗎咋，係啊，以中國人嚟計香港啊、中國啊、台灣都係啦。我諗好多人都唔會介意嘅。呢啲至緊要係佢自己對自己負責行為負責信心負責，同埋佢 sell 佢都唔係真係 sell 靚仔即係整咗叫好睇啲，咁樣都唔係叫咩靚仔。咁但係 sell 咩啊？都係 sell 佢嘅能力啊嘛，係嘛？唱歌能力作曲能力都係一線㗎啦，即係講佢嘅能力一線㗎啦，一線嘅歌手嚟㗎啦。可唔可以再進一步呢？有啲運氣呢，咁就得㗎啦。整多幾首好歌，即係演唱會反應好，再嚟再加場，係嘛？出年再嚟入紅館，
係嘛？有機會再上咯。睇好佢嘅嚇，即係你問我睇好佢嘅，睇好佢。咁嚟緊中四，但係唔代表可以威脅到佢嘅。暫時1、2、3我都係同第一條片一樣，講中三呢條片一樣，講中年好聲音條片一樣，我暫時都仍然係睇好佢張雨晨嚇。呢個行為都令我覺得佢堅強啊！即係唔話埋俾你聽，整過啲乜？嚟緊啲歌，只要繼續保持高水準咧，其實咧根本就冇問題嘅。呢個應該係一個佢哋啲 fans 級出嚟嘅文章嚟㗎啦，個片段啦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喂嚟料啦亞博，期待。好啦，今日講下張雨晨就講住咁多先。我諗佢哋嘅神徒咧都應該好開心，同埋咧絕對唔會介意佢之前係咪整咗容啊，或者其他嘢，只會睇佢嘅實力，睇佢嘅歌聲，係啦。加油支持，好，下次再講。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thank you。